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小檸檬約咗 Melon 仔一齊去公園度玩。小檸檬提議，不如我哋一齊砌沙城堡啊。Melon 仔最鍾意就係玩堆沙㗎喇，所以佢好開心。但係突然之間，小檸檬又話想玩韆鞦多啲，想叫 Melon 仔陪佢喎。Melon 仔其實唔想去啊，但係佢又驚小檸檬會嬲咗佢。呢個時候，佢就諗起媽咪曾經講過嘅一句説話啦。當你唔想做一件事嘅時候，你要學識話俾人知你心入邊真正嘅諗法，令到人哋更加了解你，咁樣先係大家都能夠玩得開心嘅方法嚟㗎。喺呢個時候，Melon 仔就鼓起勇氣同小檸檬講：對唔住啊，我而家仲未想玩韆鞦住啊，我真係好想堆埋個沙城堡先。我哋可唔可以堆埋個沙城堡，再去同你玩韆鞦啊？於是小檸檬就話：哦，原來你想堆沙城堡先，冇問題啊！我哋轉頭再玩韆鞦啊！你睇下，勇敢咁講出心入面嘅說話，唔單止冇令朋友唔開心，反而令到大家玩得更加愉快啊！喺黃昏嘅時候，Melon 仔嚟到香蕉大叔嘅農場度，佢想摘一啲好味嘅士多啤梨返屋企。喺呢個時候，佢就見到香蕉大叔同埋一大堆南瓜喎。香蕉大叔就話：Melon 仔，你嚟得啱啦，幫我將啲南瓜搬去個車上面咯。Melon 仔就心諗，咁大隻南瓜佢根本上都搬唔喐，但係點樣拒絕香蕉大叔呢？而佢就記起爸爸嘅說話啦。當你覺得有困難或者唔舒服嘅時候，要識得 say no， 因為保護自己嘅安全同埋健康比咩都重要㗎。於是 Melon 仔就話啦：對唔住啊，香蕉大叔，呢啲南瓜真係太重，我搬唔到，我驚我會受傷啊。香蕉大叔諗一諗，佢就話啦：係喎，哎呀，我真係爭啲懵咗啊！呢啲南瓜咁重，真係好容易受傷㗎，你幫我摘士多啤梨就可以啦。冇錯啦，誠實咁講出自己嘅感受，大人係會理解，亦都係保護自己嘅行為嚟㗎。嗰晚返到去，Melon仔望住個天花板，諗返起今日發生嘅事。佢今日講咗2次拒絕人嘅說話，但係小檸檬冇嬲到佢，而香蕉大叔呢，亦都能夠理解佢。原來勇敢咁拒絕唔合理嘅要求係一啲都唔可怕㗎。Firm and gentle， 溫和而堅定咁同人哋講。Explain， 簡單咁話俾對方知點解唔想做或者做唔到。Alternative， 提出更好嘅方案，咁樣其實大家就會更開心啦。Melon仔而家終於明白啦。講唔好唔代表唔鍾意你嘅朋友，而係因為我哋愛自己，尊重自己嘅諗法，咁樣先可以變咗一個更強大嘅蜜瓜小超人。我諗今晚發緊夢，佢都仲開心緊啊！小朋友，你哋覺得頭先 Melon 仔表現成點啊？除咗遇到壞人、陌生人或者有危險嘅情況之下，要識得 say no， 其實我哋適當咁樣表達自己想定係唔想嘅意願，咁人哋先會知道你諗緊乜㗎喎。大約喺18個月至到3歲之間呢，小朋友已經開始意識到自己係一個獨立嘅個體，可以有自己嘅思想同埋願望，而拒絕呢，就係佢哋表達自主權同埋自我肯定嘅一種方式啦。亦都係探索自身同埋外界界限嘅過程嚟㗎喎。但係點樣先可以做到大哥哥大姐姐方式嘅拒絕呢？而唔係就咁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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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唔要啊咁樣呢？頭先 Melon 仔俾咗3個方法我哋，仲記唔記得啊？如果唔記得嘅話，轉頭再睇多一次影片重溫返啦。另外記得揾爸爸媽媽幫手，去返系統嗰度揀返今日嘅工作紙嚟做，咁 Miss Jenny 呢就可以見到你哋嘅分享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